蘇振邦書整物理治療師，因為一啲嘅私人嘅問題咧，我有一段時間冇將嗰個視頻擺上網，希望你哋原諒。今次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拱橋下陷，或者叫做平底足 flat foot。喺圖片嗰度咧可以睇到一個紅線咧，就係指示出嗰個平底足，即係咧嗰個嘅拱橋下陷。咁咧 flat foot 咧會引致到樹根肩膜炎，即係 plantar fasciitis。然後咧就如果唔理佢嘅時候咧，就會引致到脛骨後肌炎，即係 tibialis posterior inflammation。再遲啲嘅咧就可以引致到嗰個嘅肌肉咧係斷裂。所以千祈唔好過度用你嘅腳同埋嗰啲嘅肌肉，同埋咧有問題嘅時候就休息睇物理治療同埋作適當嘅處理。喺個圖嗰度咧，你可以睇到脛骨後肌嘅走向。咁個紅線咧就係嗰個嘅筋啦。咁亦都係你會感覺到痛嘅範圍。嗰個筋咧就駁落個舟骨嗰度，咁你可以睇到嗰個圓圈。咁個藍線咧就係樹根腱膜。咁咧如果嗰個嘅筋係弱咗嘅時候咧，個拱橋咧就會下陷，咁又會俾到嗰個嘅樹根腱膜咧好大嘅壓力。咁相反咧，如果個拱橋下陷咧，引致到樹根腱膜炎咧，亦同時可以引致到嗰個脛骨後肌受到更大嘅壓力咧，亦會退化，甚至咧係會撕裂嘅。呢個圖咧就係我嘅右腳，咁你可以睇到咧嗰個嘅紅柱咧就係嗰個嘅拱橋同離個地嘅距離。咁下一個圖片咧就係我隻左腳，咁你可以睇到咧嗰個嘅距離咧只係一點嘅啫，咁即係可以話俾你聽啦，嗰個係平底足。咁當我咧用個腳趾企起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睇到我隻左腳咧係個拱橋咧係差唔多係冇咗嘅，而家右腳嗰個嘅拱橋咧就係好明顯嘅。將來呢個視頻咧就係我會話俾你聽，拱橋下陷同埋個脛骨後肌斷裂咗之後咧，我有啲咩嘅麻煩，同埋咧要花咩嘅時間去處理。咁咧希望咧呢個咧係俾大家提醒咧，千祈唔好學我咁樣打波打得太多咧，引致呢個嘅問題出現。